未訂閱嘅你記住幫我撳 subscribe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由零開始，我係 Elisa， 我依家咧已經喺機場度等緊上飛機啦。今次咧我哋就係去 Halifax 同埋 PEI 呢個快線之旅。咁我哋一人咧就係孭住個背囊就出發啦。因為我哋張機票咧先110蚊啦，但係買行李咧買 carry on 嘅行李都要80蚊啦。咁我冇理由咁蠢噶嘛，因為如果你 personal bag 咧可以擺到喺前面個位嘅凳底嘅話咧，就係唔使收錢嘅。Halifax 咧就喺加拿大嘅東岸啦，由多倫多飛過去咧，大概就係2個鐘頭左右。我哋落咗機之後咧，就即刻攞咗車就即刻出發啦，超級好天啊！我哋本身咧睇天氣報告嘅時候咧，仲話呢個禮拜咧都可能會陰天，仲有機會落雨啦。但係依家咧係大藍天咯，太好彩啦！我哋。Halifax 咧係北大西洋咧一個好重要嘅港口嚟嘅，咁可能呢個名咧對香港人咧都有啲陌生啦。咁但係鐵達尼號你冇理由未聽過啦啩？其實 Halifax 呢個港口咧係最近當年咧鐵達尼號沉沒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好好彩啊！嚟到咧之後即刻變好天咯。頭先好大雨。超開心啊！係海啊！每一次放假咧，都係好想去海邊啦。雖然今次冇得去加勒比海啦，咁但係加拿大咧都第一次嚟 Halifax 呢邊，望住大西洋都好開心啊！我覺得咧，好似咧個燈塔遠睇係靚啲嘅咯。嚟到 Halifax 咧，同埋 PEI 咧就一定要食龍蝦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餐嘅龍蝦餐。喺燈塔嗰個位睇完之後咧，我哋咧步行5到10分鐘左右啦，就揾到間小店咧，就係食著名嘅龍蝦包。唔知呢個包係咪好好食咧？31蚊咯，31蚊食個包啊，大佬！不過嚟到你又冇理由唔食噶嘛，就即管試下啦。我哋兩個 share 一個。好唔好食啊？佢個質地咧，好似唔係平時食開嗰啲龍蝦。即係點樣啊？你試下。我覺得咧，佢同我哋喺多倫多啲中餐廳食開嗰啲龍蝦咧，個質地有啲唔一樣嘅咯。佢係新鮮啲定咩咧？冇咁爽嘅咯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啊，但係都好食嘅。定係我聞住呢個海水嘅味，跟住吹住海風食咧，覺得佢有海水味咯。之後我哋就出發去第2個景點啦。咁我哋揸車去咗 Lunenburg 嘅 Viewing Point 咧，咁咧其實佢後面咧係一個山丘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望住對面佢嘅城鎮啦，係七彩顏色嘅屋，但係實在太遠啦，所以咧其實影唔到啲乜嘢啦。不過肉眼睇咧都靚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個加拿大嘅 Ten Cents？佢上面咧有架船啦，而呢架船咧就係身後面呢架 Who Knows 2號，佢就係喺大西洋好出名嘅捕魚船咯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景點嚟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佢已經唔係一架捕魚船啦，變咗一架觀光船咁樣，就好似香港維港遊嗰個張保仔號咁樣咧，就俾錢上去就喺度海港度遊覽下啦。想睇鯨魚嘅話咧，都可以咧喺呢度買飛出海睇鯨魚嗰啲 tour 嘅。咁但係呢樣嘢咧就真係睇你好唔好彩，追唔追到鯨魚啦。如果你真係好想嚟咧，你可以揀中嗰啲季節嚟咧，咁嗰個成功率就會高啲咯。佢就係55蚊2個鐘，包埋 tax 㗎啦已經。咁就喺度買飛，跟住就上船出去。我哋依家喺呢個地方呢，其實佢係列入咗聯合國嘅世界文化遺產嘅地方嚟嘅。佢喺1753年咧就已經開埠噶啦。咁一開頭咧，好多咧都係嚟自德國啦、瑞士同埋法國嘅移民嚟嘅。
咁踏入19世紀嘅時候咧，隨住呢個漁業同埋造船業咧好蓬勃啦，咁呢度就係好興旺嘅。咁但係依家咧佢海港嘅位置咧已經唔再太重要啦，咁所以咧主要咧都係做旅遊業為主嘅。呢度就係嗰啲社區圖書館啊，即係如果你想睇書咧，可以喺度拎一本翻屋企，跟住再拎翻本出嚟換又得啦，或者你睇完之後就還翻佢喺呢度咯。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係5月頭啦，都唔係一個旅遊旺季啦，咁所以其實好多餐廳同鋪頭咧都係冇開門嘅。作為香港人最中意睇樓，經過呢個地產公司門口睇下先。其實我覺得比想像中貴嘅，但係都唔算好貴嘅。即係如果佢係7000幾尺啦，跟住有5房啊，仲有海景啦，先係3 mil 咁樣，我覺得係完全 OK 咯。我哋就出到嚟 Halifax 嘅單攤啊，咁就求其揾咗間餐廳啦。加拿大嘅夏天真係好啊！我哋啱啱食完一餐啦，依家咧仲係陽光普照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住日落之前咧再去單攤度行下。特別啊！呢個嗰個 tour 啊，就係可以，佢係一架車嚟嘅，但係之後就會變船咁樣咯。你冇玩過咩？冇啊！我見到咧嗰度咧好似有啲吊床咁樣咯，去睇下先。水上電單車玩啊！呢個上落梯好得意啊，小朋友玩得勁開心咯。呢個就係嗰個海事博物館啦，入面有一 part 咧就係講鐵達尼號沉沒嘅嘢啦。本身我哋係勁想入去睇嘅，不過我哋就唔到時間，下次啦，好想去啊！我哋揾到個好似天星小輪嘅碼頭啦，跟住有好多唔同嘅航線，但係我哋唔知要去邊咯。我想試下搭喎，好平喎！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去邊？我從來咧都覺得去旅行呢樣嘢咧真係豐儉由人嘅啫。今次咧既然我哋都孭得背囊嘅話咧，都唔爭在咧去住下呢個 backpacker 嘅 hostel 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一眼睇晒。咁咧我哋今晚咧其實係住 backpacker 嘅hostel 啦。點解咧？咁我哋瞓幾個鐘咧，其實我哋第二朝咧就要一朝揸車入去 PEI 噶啦。咁所以咧就揾個最平嘅住宿啦。咁但係其實都幾 decent 嘅，不過咧如果沖涼嘅話咧就要出去出面咯。咁呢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下一集咧就會帶大家一齊坐船入愛德華王子島。如果你都支持同埋中意我拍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，記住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〜